老婆仔，不如我哋去行山咯，好唔好啊？天氣熱熱，老公仔，你行山3步都冇啊？指南針、水、哨子，仲有遮啊！真係咁熱嘅，會中暑暑㗎。仲有你有冇帶電筒啊？咁熱，不如我哋喺屋企做瑜伽啦，開風扇又得，開冷氣又得，得咗。三床老公仔，我同你玩瑜伽都玩得幾開心，不如我哋去打羽毛球啊！但係你唔好諗斜斜喎，係打真嘅羽毛球喎，唔係坊間講嗰啲羽毛球棒。就係咁，我同拼拼老婆一齊喺屋企做瑜伽啦。你覺得我哋做成點啊？各位哥哥姐姐、姨姨叔叔，我同拼拼老婆做完 yoga 有啲攰啦。今日打唔到羽毛球啦，可能過幾日啦，或者聽日啦。我要休息一陣先，拜拜。